一，大家好，我係光耀龍嘅光水，咁今日要為大家介紹我哋 server 嘅一啲嘢啦。咁我身邊呢一位係我哋嘅某某人，自我介紹。我係在陸國度嘅 server 嘅自己啦。咁冇錯啦，我哋又同咗呢一位師兄合作，就係研討呢個 RPG。咁好啦，廢話少講，就開始介紹啦。咁首先呢度有呢個規則啦，咁裡面講咗好多嘢嘅，咁你就自己睇啦，唔詳細介紹啦。咁之後呢度咧就係呢一個嘅，遲啲會連接到其他 server 嘅一個地區啦。咁呢一度就係永恆國度連接到永恆國度嘅其中一個地方，但係依家仲未整，敬請期待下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去介紹一啲 RPG 啲副本啦。咁首先玩家出咗嚟嘅，一定要揀，一定要睇一定要揀 RPG 或者生存。咁呢邊就係去呢個生存嘅，咁仲未整好。咁依家 RPG 就係、咁我哋就帶大家嚟睇下呢個 RPG 副本先啦。加速。咁 RPG 副本地上有一個指引嘅，可以跟住佢去到呢一個嘅 RPG 副本。咁 RPG 副本目前有1同埋2。咁好啦，出去先啦。咁就跟住呢度行啦。之後就首先按呢個就係幫，係啦，按咗之後咧，再入去。之後呢度就有啲 NPC 可以俾你買武器嘅。咁裡面有呢一個，等先。普通劍、異性劍牌等等啦，仲有好多嘅。咁係啦，咁咧裡面咧其實仲有就係比較難行嘅。咁係啦，各位要行嘅時候一定要好小心啦。咁呢度有個嘢就係要叫大家自己揾嘅。咁大家要揾咩咧？咁咧我唔會喺呢個介紹片裡面介紹嘅，因為呢一個係要自己諗嘅。咁假如啦，依家我揾到一個嘢嘅，嗱咁假如咧，我依家揾到一嚿嘢嘅時候咧，即係例如唔知咩啦。咁咧我揾到嘅時候啦，咁咧我就跑過嚟呢度，咁呢度有個嘢嘅，呢個嘢我相信唔使介紹都大家都知係咩嚟㗎啦。冇錯，就係有呢個按鈕或者控制桿。咁當我揾到嘅時候，就會入去裡面㗎。咁裡面仲有好多嘢，但係唔喺呢度介紹啦。好啦，我哋去介紹另外一啲啦。仲有 RPG 副本2嘅。咁 RPG 副本2點去咧？跟住我行就知啦。咁好啦，我帶大家去啦。咁首先大家要入翻呢個主城嘅。咁之後咧，玩家就需要跟翻呢個紅色線，唔係，其實都唔使嘅。咁玩家就去跟喺呢度直行，直行，到一個地方入，大家認住呢個標誌，有兩把劍嘅呢度。呢一個地方就係港口之區，可以去到 RPG 副本2嘅。係咪行錯路咧？想講係啦，車站喺度，但係由於車站喺度附近，但係呢度啲區域仲未開放，仲起緊，咁我就帶大家嚟睇下先啦，預告下啦。站，
咁車站有兩個地方去嘅，一個就係去呢個 RPG 附近，一個就係去呢個市區嘅。咁我哋就係行呢度啦。咁當然啦，一定要坐礦車㗎，唔使講㗎。咁首先玩家要進入呢一個隧道嘅，咁呢個隧道咧幾長咧都算一般般啦，唔係好長嘅。咁玩家經過嘅時候會見到一籃，玩家經過嘅時候會見到一籃嘅呢一個孔戶啦，咁仲喺度即係諗緊點整啦，仲要整好啲嘅。咁好啦，嚟到 RPG 副本打陣先。係啦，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玩家當然記住要按呢一個啦，呢個係必按嘅。係啦，按咗之後咧，同樣呢度有兩個嘢可以買嘅。咁呢度啲嘢比較多嘢買啦，你可以選擇嚟買裝啦，普通裝嚟做。咁呢度係食物啦，呢個係釣魚。咁呢度有啲釣魚設施可以俾你咩嘅。咁呢一個係賣呢個武器嘅。咁啲武器咧就都唔係好勁嘅，麻麻地啦。係咯，咁要靠玩家自己組合啦。咁好啦，依家要介紹呢一個嘅 RPG 副本語啦。咁首先玩家都係同樣咧，呢個都一定要揾到一個控制杆或者按鈕嘅。咁玩家首先要落嚟呢度打怪。咁打怪嘅時候咧，咁咧會好多怪，依家係冇咩怪嘅。咁玩家見到呢個最後個箱嘅，咁係啦，咁攞完啲嘢之後咧就嚟翻呢度㗎啦，要上翻嚟之後，呢度有個按鈕俾你按落，可以俾你咩嘅。咁咧你就要擺個按鈕喺度，之後裡面就都係一樣唔作常嘅介紹啦。咁目前 RPG 副本3仲喺呢度建設緊嘅，咁 RPG 副本3仲喺度起緊。咁係啦，依家帶大家睇下一啲城內啲嘢啦。咁呢一個仲喺起緊嘅呢一個唔知叫咩好啦。咁好啦，我依家為大家介紹一啲嘢㗎。咁咧今次係為大家介紹一啲城內。呢個係警察局，咁遲啲會作呢個修改嘅。呢個係消防局，都係遲啲會作呢個修改。呢個係 shopping。咁呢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差唔多介紹到呢度，仲有好多㗎，咁就玩家入嚟自己睇下啦。我哋仲有好多嘢㗎，咁好啦。哦。